大家好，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我係 Yanni。咁今日咧，其實咧想講一講雞蛋呢樣嘢嘅。咁其實咧，好多人都擔心咧，食雞蛋食得多雞蛋嘅話咧，就會膽固醇過高啦。有興趣嘅話，就記得收睇落去，記得 subscribe、share 同埋 like 我嘅 channel 啊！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大家如果對我講嘅產品或者講座有興趣嘅話，都歡迎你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講到雞蛋咧，咁其實亦都有啲人就淨係食蛋白唔食蛋黃啦。嗱，咁樣咧其實就會 lost 咗好多嘅營養素喺裏邊嘅。咁首先講第一個謬誤先啦。咁其實咧就係嗰個膽固醇啦。咁首先咧，其實哈佛大學已經係講得好清楚咧，其實可以 refer 翻下面呢個 article 嘅。其實佢都話咧嗰個 relationship 即係個關係。雞蛋同埋 heart disease 心臟病其實嗰個關係咧，其實係十分之微嘅。如果大家今日食一隻雞蛋咧，係絕對唔會有問題嘅。咁其實我亦都知道咧，其實 YouTube 界咧有好多係為咗證實呢樣嘢咧，其實有啲人就攞自己去做實驗，一日食好多隻雞蛋啦。其實咧呢樣嘢其實都係想講樣，其實而家呢一刻係冇證明可以到一日一隻雞蛋咧會同嗰個心臟病係有直接上嘅關係嘅。嗱，咁其實咧。關係係乜嘢呢？唔係雞蛋出事，係其實咧我哋用雞蛋嘅時候咧，包括入邊嘅嘢，好似咧其實我哋今日行過麵包鋪，聞到好香嘅，其實嗰啲全部都係反式脂肪。好啦，反式脂肪做麵包嘅時候，其實人造牛油啊加埋雞蛋嘅話咧，其實係個人造牛油出咗事啊。第二樣嘢咧，其實如果今日你唔食蛋黃嘅話咧，其實你就會少食一種好重要嘅營養素，叫做卵磷脂。卵磷脂其實係乜嘢咧？其實一隻雞蛋嘅蛋黃裏邊咧就有700嘅 mg 嘅卵磷脂啦，咁一個700咁就即係大概等於乜嘢？就大概你等於你食咗2碗嘅黃豆嘅卵磷脂呢份量噶。咁卵磷脂其實講到咁多，其實咩嚟嘅咧？其實佢咧係一個血管嘅清道夫，佢可以幫你咧心臟入邊咧嗰個膽固醇咧溶咗佢，促進佢新陳代謝。同埋咧，其實佢係一個咧細胞膜嘅重要部分啦。咁所以咧，卵磷脂呢樣嘢咧，其實係一個身體嘅十分之重要嘅元素。咁亦都有啲 study 咧，其實講過咧，食得多呢啲咧卵磷脂咧，其實可以咧減緩呢個老化嘅跡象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分享到呢度，咁我哋下次再見噶啦，拜拜。